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毛仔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loe 啊。而家香港人嘅生活節奏真係快啊，無論學業啦、工作啦定係社交都唔同層面嘅挑戰。嚟緊我哋一連3集將會走入街頭，我哋去問下啲人有啲咩壓力同挑戰啦。咁我咧就啱啱考完 DSE 啦，考 DSE 嗰陣好多壓力都唔知點樣釋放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就問下以下落嚟嘅受訪者，睇下佢啲咩解決方法啦。好，我哋去片。 Let's go。Hello， 我想問下你幾多歲咧17歲可以點樣稱呼你啊 ，Curtis，咁啊，你而家係翻緊學定係翻緊工咧？翻緊學。你覺得如果壓力指數1至5分，你會俾幾多分啊？我覺得6分。3至4分。4分。我都2分。4分。咁你覺得主要嘅壓力來源係來自啲咩啊？我哋 IB 嘅學制同 DSE 唔同，我哋係即係平時都會好多啲 quiz 啊、assessment 嗰啲嘅。我哋仲有叫做即係 internal assessment 啦，即係我哋要每個科目就要寫啲延伸論文咁嘅咁樣咯，所以壓力都幾大。有冇朋友咧有做咗啲唔好嘅嘢去舒緩壓力咧？我識嗰啲朋友好彩佢哋冇啦。啲老師對我期望好高咯，但係永遠都做唔到咯。唔知點解佢要對我期望咁高咯？哦，咁如果喺你嘅眼中啦，咁你會覺得壓力係一種負擔啊，定係一種動力咧？我覺得有壓力係正常嘅，只不過係睇下太多就唔好啦，更加係。你會選擇點樣去舒緩你嘅壓力咧？我自己就通常會即係同朋友去打下乒乓波啊，就同啲朋友打機咁。Hello 啊，你好啊，我想問下你幾多歲咧？我今年14歲。想問你叫咩名啊？可以叫我阿果。咁你面對啲壓力嘅時候，你會用啲咩方法或者點樣去減壓咧？可能係同 friend 一齊出街食下嘢，一齊去玩下，去舒緩下個壓力。件嘢都係玩好似 course 咁嘅嘢，所以呢樣嘢都可唔可以令到你自己壓力會好開心啲？出 course 都可以令我開心少少咁樣。啊，你好啊，我點稱呼你啊？你而家讀緊中幾㗎？你可以叫我曱甴，我讀緊中4。除咗係學業上嘅壓力啦，會唔會有會啊，或者係屋企人嘅一啲壓力咧？朋輩可能有陣時會同某啲朋友不和，或者可能屋企嘅話就可能會有陣時會有少少嗌交。咁你平時會點樣解壓㗎？瞓覺。你覺得壓力咧會係一種負擔啊，定係一種動力可以幫到你進步咁樣咧？適當嘅壓力可以幫到我進步，但係如果壓力太大嘅話，就會變成一種負擔。你哋叫咩名啊？中幾？ Form 2，我叫 Mandy Choco。你哋壓力大唔大啊？壓力來源係啲咩咧？人際咁學業上有冇其他嘅問題㗎？比較少，咁你平時會點樣解壓啊？追星咁你覺得呢個方法有冇用嘅？其實好有用，我睇住啲靚仔會喺度笑㗎。喺你眼中咧，你覺得壓力會係一種負擔啊，定其實會係一種動力可以推動你更加努力去做一啲嘢咁咧？我覺得係一種動力咯。咁問你哋點樣稱呼，同埋你哋而家讀緊中幾？我係 Grace 讀中4。我係 YY 升放快。主要嘅壓力來源會係啲咩啊？讀書。老師咁會唔會有其他，譬如對自己有要求啦，對學業啊，或者人際關係上都有壓力咁樣？即係我可能 set 咗個目標俾自己，我達唔到，我會喊咯。你哋平時會點樣去舒緩呢啲壓力咧？打波或者聽歌、瞓覺。咁你哋覺得呢啲方法係咪好有效去舒緩到？真係舒緩到壓力。你有冇見過有啲人咧係用啲唔好嘅方法去舒緩自己壓力？即係我覺得讀書係辛苦，但係我覺得冇必要咁樣整傷自己咯。你覺得壓力呢樣嘢會係一種負擔啊，定係一種動力去推動你做得更加好咧？各方面。如果適當嚟講就係動力，如果過多嘅話就係負擔。我想問你有冇見過身邊嘅人啊，或者其他人啊，用一啲唔好嘅方法去舒緩壓力咧？身邊就冇啊，翻工見得好多咯。你覺得呢啲方法你點樣睇佢哋用呢啲方法去處理佢嘅壓力咧？佢唔係我嘅朋友啊，估唔到咁多嘅。翻工見到有啲人係可能本身抑鬱症啊、自殘嗰啲都。我覺得我又唔係佢哋，所以我都唔知佢哋點解會做呢個行為。但係我覺得可能對佢嚟講有幫助咯。但係我又唔會話特登同佢講話你唔好戒手啊，因為我唔係佢啊嘛。但係當然係唔好啦呢樣嘢。咁我又想問下你，你覺得自己嘅壓力大唔大啊？我覺得我依家未來嘅壓力咯，就唔係而家當下嘅壓力咯。如果1到5分，咁可唔可以試下舉個手指俾我睇下你哋壓力指數呢？如果1至5分，你會俾幾多分？你呢個壓力50，1至5分喎，俾5分，俾5分。壓力唔一定係敵人，而我都見到大家好似可以喺壓力之中得到反省，亦都有一個正確嘅方法去處理啲壓力，所以可以見到其實壓力可以令人成長之餘，亦都可以令到自己嘅身心靈更加健康。每個人對壓力嘅負荷都唔同嘅，咁所以我哋應該要停一停，唞一唞，
照顧好自己，先可以行更加長嘅路噶嘛。啱啊，休息就係為咗行更長嘅路。我哋下集將會講愛情呢個主題，大家記得留意啦。sorry。我哋下一集將會講愛情呢個主題，所以大家記得留意啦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你記得 like 同 share，仲要 like 我哋嘅 Facebook，follow 我哋嘅IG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YouTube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